趁冇人啊，快啲打電報啦！好啊，你睇下呢個咩嚟嘅？哇，咁犀利！嗱，呢個最新科技發明電報機，睇嘢啦，細佬。哇，唔係啊，呢部係電報機。誒，我係原和平直銷熱線用5嚿水買佢翻嚟喎，大佬。 5嚿水買大佬唔係嘛？喂，你打咩而家你自己打咩知唔知嘅啫？你打啲1、2、3、4喎。嗰啲1、2、3、4做咩㗎？砌嘢㗎。砌咩啊？喂，睇下上面咩啊？有個字喎，不如讀咯。好啊。K 好啲。你係第一位，請坐。你好中意揾百家樂㗎？中意就得啦。OK， 派牌。啊！我7點啊。哦，7點，好嘢。我9點喎。拜拜。6點啊。我都係6點。咁即係打和啦。對唔住，莊家食夾棍。下一位。我唔到啦，輸到我要死嘅。哎呀！俾啲風度，帶佢入你房。起身！我唔制啊！我唔制啊！唉，咪住，做咩啊？冇，我想問你要唔要啲補藥啫嘛，幾好啊！俾我玩先啦，信我啊！7點。OK， 我哋玩過第2鋪。嗰邊。兄弟，你都幾好嘢，連續贏咗我12鋪。當奴先生，你想唔想知盲波喺邊啊？盲波，你知？我梗係知啦。好，你話我知我就唔殺你。我唔知喎。
引開佢注意力。喂，嗱，唔關我事㗎。孟波，咁我點啊？企喺度唔好行開。哦。孟波，你都幾打得㗎喎。維康俾個鬼佬捉入房，你快啲救佢。喂，我仲有企喺上邊喎。我幫你睇住佢。使乜咁心急啫？我哋不如搞好啲情調先啦。嗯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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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啦啦啊！你真係好嘢，我中意啊！原來你中意呢味嘢嘅。唔制啊，輪到我啦。好啊，隨便啦。唔係呢度，係呢度。嗯。好嘢啊！又輪到我啦喎。你冧唔冧啊？好冧啊！咁我嚟啦！維康，你嚟做咩啊？我嚟救你咯！我使乜你救我啊？我哋都唔知玩得幾開心啊！啊！佢係邊個嚟㗎？我係孟波。孟波？喂，我聽講你好打得㗎喎。佢啊，都好打得㗎。你仲唔快啲過嚟打佢？哦！你喐我條女？佢話我係佢條女。孟波啊，你頭先講咩話？你講多次。肥婆奶奶！唔係呢句啊！肥婆奶奶啊！你冇講錯啊，我真係好抽得啊！喂喐！唔准喐！我冇喐啊！
槍我，唔好俾佢啊！咩話？有本事嘅你就打翻我啦！捉住佢！係。Hello，好高興見到你，孟波先生。肥婆奶奶啊！你夠膽抌低支槍出去同我打過啊？麥當勞少校。乜你識我嘅咩？美國野戰特種部隊嘅麥當勞少校啊嘛！你唔係咩恐怖分子，你班係賊嚟嘅。係，你講得好啱。所以我要判你死刑。我要上訴。冇得上訴，聽日日落之前就要處死。唔好啦！